好，大家好啊，又係 Peter Chan 啊，係啦，嗱，咁今日講呢個 topic 咧，我相信大家即係可能都有啲興趣嘅，咁但係講之前咧都係嗰番説話噶啦，希望大家多啲嚟 subscribe channel 啦，多啲嚟 like 我片啦，又或者將我片 share 出嚟咧，可以嘅話就麻煩大家幫手撳下鐘仔佢啊，係啦，咁今日講嘅呢個 topic 咧，相信就有部分香港人會知，但係就唔係個個都知，其實係咩咧？就係今次就係介紹呢一個招財貓發源地嘅神社啊，係啦嗱，招財貓發源地嘅神社咧，我相信就唔係個個都知，咁但係有啲人會知嘅嚇，咁但係咧招財貓咧就相信係個個都知㗎啦嚇，咁喺香港人嘅印象中咧，招財貓係招財啦，主要係咪先？咁但係其實招財貓咧最早期咧就唔係招財嘅，係招姻緣。係啦，愛情啊、姻緣啊，或者係人緣啦，唔一定愛情嘅嚇。咁啊，主要就係姻緣啦。咁但係人緣都會有嘅嚇。咁但係後期就演變成為呢個招財係啦，咁啊變咗招財貓啦嚇。咁而呢個招財貓嘅發源地嘅神社咧，就係喺呢一個東京嘅淺草嘅叫做金戶神社嗱，咁呢個金戶神社咧，其實咧就距離呢個淺草雷門咧就好近嘅啫。你行路啊，就只需要18分鐘就到啦。即係你由淺草雷門嗰個門口咧行過去咧就18分鐘嘅啫。咁嗱，你唔好用香港嚟到相比，你香港因為地方極度咁細啦，你行5分鐘都嫌遠啦。咁但係日本呢啲即係始終嘅地方大啊嘛，咁行18分鐘其實就唔係好遠嘅啫嚇。因為其實即係喺日本嚟講，行3-4個字咧，其實就唔係啲好遠嘅距離。你話行到半個鐘就可能會遠啲，3-4個行路3-4個字其實一啲都唔遠嘅，係啦。咁佢係啦，咁呢個金戶神社啊，咁就係啦，其實係間好細嘅神社。咁佢喺門口咧，亦都動咗個牌話俾你聽，招財貓嘅發源地啦，亦都係沖田總司嘅死去嘅地方啦。咁如果有啲人對呢個日本嘅歷史有少少認識咧，可能都知道沖田總司係咩人啊？其實就係幕末嘅一個，即係幕府末年，德川幕府末年嘅一個類似係嗰啲保衛組織嘅一啲阿頭啦，咁我就唔多解釋啦。咁總之咧，佢死嘅時候就喺呢一個地方啦，係啦。咁而呢個金戶神社你睇佢其實即係間廟仔好細間嘅啫嚇，咁就佢咧，但係咧其實咧呢間廟咧就好有歷史淵源嘅。咁呢間廟咧，興建嘅時候講緊係即係1000年前嘅事啦，1000年前係啊，講緊係喺1063年即係差唔多1000年前起落噶啦，呢間廟好多年歷史，成1000年歷史噶啦嚇。咁但係咧，因為你知2次大戰嗰陣時美國就對東京進行大空襲啦，咁呢間金戶神社亦都逃唔過呢個大空襲啦，咁就其實有唔少。即係呢間廟咧，其實成間廟咧，基本上係炸毀咗嘅。咁咧，佢就喺戰後啦，就喺個地基嗰度咧，執翻啲瓦礫出嚟，再砌翻佢，然後重建過嘅。咁所以而家你見到呢一個咧，就係重建咗之後嘅新嘅廟嚟嘅，係啦。咁但係重建咗都已經超過半個世紀㗎啦，大半個世紀㗎啦，已經係講緊。咁所以呢間廟咧，就如果作為一個香港人，你去東京淨係識得去淺草雷門，就唔識得去呢間廟嘅話咧，你就唔好話俾人聽你嚟過東京啦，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嚟呢間廟嘅金戶神社。好啦，咁就事不宜遲啦，咁我不如去片俾大家睇下個現場環境究竟係點先啦。好，去片啊！嗱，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呢個叫做
金湖神社啊，係啊，啊，呢個金湖神社係啦。咁呢個神社咧就係以呢一個招財貓出名嘅，亦都係記住啦，就係呢個招財貓嘅發源地啊。嚟呢度即係以前咧，我其實好多年前都嚟過呢度噶啦。講緊都超過10年前，10年前啦。咁又話呢度咧，金湖神社其實就〜如果你喺剪草雷門行過嚟咧，大概係10零20分鐘到啦，行就唔係好遠嘅啫嚇。咁係啦。以前嚟咧係一個遊客都冇嘅，一個觀光客都冇。而家好似事隔10年就多咗啲遊客嚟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呢個係招財貓嘅發源地啊！好嗱，事不宜遲啊，我哋入去睇睇究竟。其實呢間寺廟咧就好細嘅啫，有個門口行入嚟唔使1分鐘啊，就有咁細嘅寺廟嚟嘅啫。咁我哋先去參拜下，因為呢個招財貓嘅金湖神社，招財貓本來其實唔係招財嘅。其實係姻緣貓嚟嘅，係招姻緣嘅，招愛情嘅，咁好多呢啲情侶啊、夫妻啊，都會喺度掛個繪馬喺度，祈求姻緣或者婚姻順利嘅，係啦。咁我就係啦，即係好多年前都嚟過一次㗎啦。因為呢度離呢個淺草雷門其實好近嘅啫，行都係大概3、4個字到嘅啫。好，咁我去拜一拜先啊。嗱，咁你見到呢個神社啦，咁你入廟梗係要拜神啦，係咪先？嗱，咁入廟之前咧，咁佢隔離有間屋仔嘅，呢間屋仔咧，其實咧就係俾你唔該你拜神之前咧，就入去嗱，你見到有個石頂嘅，上面有啲水喺度嘅。咁頂頭有啲缽喺度啦，就愛嚟俾你喺個缽嗰度滗啲水出嚟，洗手，啷口你可以飲嘅嗰啲水 OK 嘅。你唔係香港嘅，香港嗰啲咧香港嗰啲自來水長期飲用會飲死人嘅。日本嗰啲人唔怕。好啦，嗱，咁你洗完手啦，啷口啦，飲完少少水啦，跟住咧就去呢個廟嗰度參拜啦。咁入個5 yen 落去個鳳蠟個箱入邊啦。咁敲響個啷啷啦。咁祈求神明即係保佑你姻緣運好啦，或者人緣運好啦。即係其實就唔一定姻緣嘅，人緣都 OK 嘅。咁但係亦都係招財嘅，係啦。而家就變成變埋招財添，係啦，好啦，咁跟住拜完神之後咧，咁其實周圍好多呢啲貓，你見到係黑色貓為主。其實咧，我好多年前嚟嘅時候咧，即係10幾年前嚟嘅時候咧，其實就真係冇遊客嘅。我嗰次喺個神社，我記得係逗留咗成個鐘頭，一個遊客都見唔到啊，係得我一個啫。咁我見到附近周圍其實好多貓係黑色嘅。你見到咧，嗱，有白色招財貓同黑色招財貓，但係黑色為主嘅就係啦。咁但係其實近期我今次去咧，見到係白色多咗啦，黑色就少咗啦，係啦。見到嗱，我亦都你亦都見到呢個啦，呢個招財貓咧就係呢個喺呢個金湖係一個發源地嚟㗎，喺呢度誕生嘅。其實都好耐㗎啦，江湖年代開始已經有啦，講幾百年歷史㗎都，即係講緊呢個招財貓
咁啊，附近你見到啊有嗱，其實主要係黑色招財貓為主嘅本來，咁啊而家就多咗啲白色招財貓擺咗喺度啦，幾得意㗎嗱，有整個心心咁啦嚇，擺好多招財貓喺度，幾有趣，幾可愛嘅，係啊，即係咁主要係求姻緣啦嚇，求愛情啦，或者夫妻順利啦，主要係啦。嗱，咁我亦都去呢個喺個廟隔離有間叫做社務所啦，你見到個招牌都甩晒色啦，好多年㗎啦，好多年前都係呢間嘢呢一度嘅，咁啊可以喺度抽支簽文啦，咁啊200 yen 啦，咁啊自助嘅啊，你知日本人啊呢方面比較自由嘅，你好似中國人咁樣，中意搶就搶，中意攞就攞啊，咁啊日本人就相對就好好多嚇，咁我亦都跟翻個日本人嗰啲規矩啦，行埋去啦，咁啊抽籤啦嚇。咁你嗱喺呢度咧，佢嘅抽籤嘅地方入邊其實唔入得去嘅，因為咧呢度咧其實係個廟嘅主持住嘅地方嚟嘅，係唔入得去嘅，即係你冇主持嘅批准係唔入得去嘅嚇，因為佢入邊係啲居所嚟嘅，其實係啊。咁你見到哇，門口擺好多招財貓，咁佢可以俾你影相嘅，俾你影下相啊 ，OK， 佢唔理你嘅，啊，佢都預咗你影噶啦，啊，咁好多招財貓擺晒喺度啦，啊，咁而家就白色咯，因為以前我見到多數係黑色嘅，係啊，因為佢本來招財貓唔係白色嘅，黑色嘅，係啊，後期先至唔知點解整一整入變咗白色嘅啫，咁啊白色啊的確係可愛啲嘅，呢個都係事實。嗱，咁我亦都抵唔住頸啦，咁啊抽啲籤啦，咁都唔係太差嚇，第13籤咁就運個運勢係吉嘅，唔係運吉啊，唔係運吉啊，即係OK 咁啦，唔敢講話好好，但係都唔係太差啦 ，OK 過得去啦。咁我亦都喺呢個神社，即係嗰個呢度隔佢有個嗰啲賣，你可以話係賣 souvenir 啦，其實就唔 souvenir，其實係賣嗰啲神社嗰啲護身符啊，嗰啲 click clack 冧冧嘢嘅一間屋仔嚟嘅。咁個住持就其實就喺度做呢個即係賣呢啲咁嘅護身符呢啲咁嘢。咁我都同個住持傾咗一輪啦，咁。可能佢聽到我口音就知我唔係日本人啊嘛，我邊度出身啊？你係咪你係台灣定香港？我香港出身嘅嚇。咁話係啊，喂，佢話我都好中意，我每次去香港我都好中意去半島酒店嗰度食 tea 㗎，因為嗰度啲 tea 好鬼好食㗎。我話係啊，不過講到而家嘅半島酒店就唔好去啦，周圍大陸人，因為其實好老實講，日本人係好憎中國人嘅，好憎啲大陸人。即係你知而家啲中國人㗎啦，冇文明冇道德㗎嘛，大聲夾惡，周街屙屎屙尿，永遠唔排隊，淨係識打尖。我頭先去，即係我去神社參拜嗰陣時啊，都有幾個大陸婆咧，就打尖，唔理人，自己就走去拜，衝入去唔理人，係真係，冇辦法，中國人真係啲行為真係，連個主持都媽媽聲啊，講到係。好勞氣，冇辦法，即係有中國人嘅地方就真係好難搞，係啦。咁嗱，我哋再去片啦，因為我哋啦，好，係啦，嗱呢度咧地方少少啊，不過咧就好多招財貓。嗱你見到咧，招財貓有白色。有黑色嘅，其實咧招財貓咧最初咧唔係白色噶，其實係黑色嘅，係啊，所以大家唔好誤會，以為招財貓就一定係白色噶，其實黑色都係招財貓。咁呢度多咗外國人嚟啦，以前我記得我10年前嚟係完全冇外國人嚟嘅，我喺間廟嗰度留咗成個幾2個鐘頭。得我一個外國人嘅啫，咁而家多咗啲外國人嚟啦。
頭先有幾個大陸婆啦，走嚟打尖啊，拜神啊打尖啦嚇，非常之賤格啦啲中國人，你冇辦法，一聽到佢講普通話嗰塊繪馬嗰度睇住寫埋晒啲大陸字，就知啲中國人啦，軍國主義啦嚇，咁好冇禮貌啦，賤格啦，呢唉都冇辦法噶啦，即係唯有等第3次世界大戰開嗰陣時候先至搞得掂佢哋噶啦，唉冇辦法，我呢啲小市民暫時係做唔到咁多嘢。係啦，嗱，你見到呢個咧寫明啊，金戶燒發場地金戶燒發場地即係其實係本身係燒製呢啲一啲公仔陶瓷公仔嘅一個咁樣嘅發場地嚟嘅，喺東京呢個金戶神社，即係呢個台東區淺草嘅呢個金戶神社係好出名，所以我都建議就唔好淨係話去咩淺草雷門咯，因為淺草雷門已經變咗好似深圳新光華咁好似深圳深光華嗰啲咁嘅款噶啦，你唔去霸就啦，嗰啲地方你要嚟嘅不如嚟呢度啦但係就唔好講普通話咯，即係爭俾人歧視咯即係大家要小心啲咯，唔好亂咁講唔好喺度講普通話咯係啦，哇！昭和44年啊，上世紀60年代呢個獻木哇！即係郵局局長獻出嚟嘅呢一棵樹即係啱啱戰後冇幾耐，1960年代初嗰陣時，1962、63年，睇下先。昭和44年，唔係sorry，唔係60年代初，1969年即係佢話係呢個淺草金戶郵局局長兩公婆獻出嚟嘅，係咪兩公婆唔知應該都係㗎啦。1969年應該而家都不在人世，講緊大半個世紀前。呢度好靜嘅，其實人又唔多，幾好嘅其實。不過頭先即係唔好彩遇着幾個大陸人啦就真係太衰格拜神打尖大大聲聲講嗰啲普通話，軍國主義普通話係真係幾乞人憎，仲有凳坐嘅其實你見到啲人坐喺度幾舒服嘅。係啦，嗱咁去完呢個神社啦，參拜完咧，梗係去呢間屋仔買御守啦。咁我買咗呢一個啦，係啦。咁估唔到呢個賣御守嘅老闆娘咧，原來咧成日去香港喎以前。即係同佢都知我應該係啲即係啲口音一聽就知我唔係日本人啦。咁佢問我邊度嚟，佢問我台灣定香港，我話香港嚟㗎咁樣係啦，佢大家一講起第一件事就好憎中國人，因為我頭先即係排隊去參拜嘅時候咧，即係啲中國人打尖啦，嗰幾個中國女人啦，有3個中國女人喺度打尖啦，唔守規矩啦。講埋晒佢啲咩軍國主義普通話啦，都幾乞人憎，所以大家一講起就係啦，即係都幾火滾啊！大家都係啦，咁我就
喺度買呢個魚手啦。咁啊，同個老闆娘都幾好傾啊嚇。咁啊，我都建議大家買過嚟求姻緣又好，求人緣都好啊，都 OK 啊嚇。如果你做生意嘅咁啊，求人緣係非常之好啦嚇。如果好似我咁樣獨身冇拖拍嘅咁啊想有翻個女朋友嘅或者男朋友嘅，咁嚟求下姻緣都唔錯嘅。咁當然我就唔可能有拖拍，唔可能有婚結無伴終老絕子絕孫噶啦。你見我咁嘅款咁啊，但係求下人緣都得啩。當然我都想求姻緣，不過睇嚟都冇乜可能噶啦。係咯，咁啊即管嚟求下啦嚇。係啦，咁就呢個金湖神社其實係一人多逼啊！你唔同淺草雷門嗰啲，哇！好似你去到淺草雷門就以為自己去咗深圳羅湖商業城金光華廣場嗰啲咁嘅地方，哇！成街都係講普通話，周圍都普通話嗰啲咩軍國主義普通話陰公。咁你去到啲鋪頭，佢都同你講軍國主義普通話。係啊，好搞笑！佢日本本地人嚟喎，但係講又講軍國主義普通話，真係好搞笑。即係你同佢講翻日文，佢先會同你講日文嘅，真係。而家淺草雷門係變到好似成個大陸嗰啲深圳羅湖城深圳金光華廣場嗰啲咁嘅款，即係俾你都唔想再去嘅，真係。係啊，即係你行到入去已經想成個人想彈翻出嚟，真係唔想再行入去。但係金湖神社就唔同啦。人多靜靜地，而且佢由呢個淺草雷門行過去咧，好近嘅啫。只需要咧如果根據 Google Map 嚟講咧，就只需要18分鐘嘅腳程嘅啫。咁但係其實我試過行過咧，好多年前行過咧，就初第一次唔熟路咯，行咗成4個幾字，係啊，咁都幾耐啊。咁但係實際上咧，如果你識行咧，就3個字。即係你識行又唔係話慢吞吞咪咪摸摸咁行咧，基本上3個字都到，15分鐘都到，好近嘅其實。咁呢度係求，其實咧呢個金湖神社除咗係求財運咧，仲係求姻緣、愛情或者係人緣嘅，係啦。對於單身即係我頭先講過啦，對於單身又想揾個伴、想拍下拖嘅咁。你呢度求下姻緣都非常之好嘅，又或者如果你係做生意想求下財嘅，求人緣嘅，咁呢個金湖神社亦都係我非常之咁推介，因為真係遊客唔多，唔係冇，係有嘅，但唔多咯。咁當然如果我10幾年前嚟呢個金湖神社嗰陣時，直頭一個遊客都冇啦，直頭冇遊客噶，係而家先至叫做有些少遊客，咁但係就係咯，就唔好彩啦，遇着有3個大陸婆喺排隊參拜嘅時候打尖啦，佢仲講過你啦，又講埋啲軍國主義普通話，真係冇辦法，避唔到，始終真係冇辦法係咯，即係如果見到大陸人就盡量彈開啦，唔好同佢好拗撬啦，係啦，費事嘈啦，費事煩啦，即係當然如果佢哋太過分，梗係要報警啦。有啲中國人真係好離譜，成日周圍搞事，冇辦法。即係當然佢哋唔肯認啦。anyway 點都好啦，呢度始終就算係有大陸人都唔多嘅，好老實講遊客真係唔多，因為唔係個個識你嘅，係啊。因為其實你喺淺草雷門行過嚟真係好近，不過就唔知點解呢個位真係冇乜人嚟，少嘅唔係冇，係少咯。我10幾年前嚟嘅時候咧，係淨係得本地人嘅啫，仲係求姻緣嗰陣時先嚟嘅，即係你係見到啲日本人嚟，即係啲女士啊，應該係去相睇之前咧就嚟求下姻緣嘅，係啊。咁而家就唔係咯，變咗又真係有啲觀光客嚟。好嗱，咁呢個金湖神社嘅介紹，希望大家中意啦，係啦，咁嗱，我亦都講翻啦，你仲留喺香港嗰啲人成街嗰啲軍國主義自稱香港警察嘅暴徒即係少咗一班文革紅衛兵喺度搞爛個香港社會而且香港受到國際制裁啦。其實而家好多嘢都已經
運唔到去香港㗎啦。甚至你連用呢個電話卡啊，即係都會有好多限制嘅。所以你而家喺香港買到個手機咧，有啲功能咧係用唔到㗎，去到外國係用唔到㗎。所以如果你真係要嚟緊要換新手機，我都唔建議你喺香港買，因為佢有啲功能 block 咗用唔到。即係譬如尤其是嗰啲屬於 eSIM 嗰類嘅功能，係啊，因為香港而家好多嘢係被制裁，同埋亦都好快會金融制裁㗎。即係香港會被金融制裁咧，到其時港紙真係會變廢紙啦。跟住就來源大饑荒同埋會打仗，呢個好肯定。香港一定會成為第一個戰場添，呢個好肯定㗎啦，都不容置疑。當然有啲留喺香港嗰啲人就話：唔會嘅，香港點會打仗啫？咁講真，喺3年零8個月之前嘅香港啲人都係咁樣講嘅話，香港係英國領土嚟嘅，日本仔點會打到嚟啊？咁結果咪3年零8個月咯，咪死咗好多人咯，係咪先？咁所以留喺香港嗰啲人，如果將來難聽啲講句，佢真係白頭人送黑頭人啦，甚至死全家啊！講真係，呢啲係自作孽嘅幫佢。除非你話係咯，你唔好同我講話咩要照顧老人家，唔捨得老人家，呢啲人先至係最抵死嘅。其實係啊，到其時真係最唔應該幫就係呢啲人，講呢啲嘢嘅人係更加唔應該幫，因為你冇辦法，唔識諗，父母唔識諗，你做仔女都唔識諗，真係好幫佢唔到啊，係啦，咁所以香港唔頂得好耐㗎啦，有得走真係好快啲走啦，所以我都勸大家，即係就算你而家呢段時間走唔到嘅話，可能仲要多少少時間，可能要多3-5個月或者半年時間嘅話 ，OK 唔緊要，咁你段時間要吃喝玩樂，要同朋友玩嘅，唔好喺香港啦，亦都唔好去大陸啊，唔好去深圳呢啲弱智嘅行為啊，嗰度啲嘢食死人㗎，你要去就去日本啊，因為咧真正啲食物有輻射其實係大陸，日本嗰啲食品係冇輻射嘅，真正食物有輻射嘅係大陸而唔係日本啊，搞清楚啊，所以我奉勸大家，如果你仲係留喺香港嗰班仲未走得到嘅，咁除咗返放工搭車食飯之外，基本上你就唔好有咩消費啦。有消費嘅唔好去大陸，亦都唔喺香港，要嚟日本玩。約朋友嚟玩嚟日本啦，約朋友嚟傾偈嚟日本啦，約朋友一齊睇戲嚟日本啦，約朋友一齊去睇演唱會嚟日本啦，乜嘢都係嚟日本都唔使講咁多嘢。係啦，好嗱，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個為止啦，咁就多謝大家收睇收聽先。好嗱，都係講翻說話先，希望大家多啲嚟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多啲嚟啦，有片啦，又或者將個片 share 出去啦，可以嘅話就麻煩大家幫手撳下鐘仔佢啊，係啦。咁今日咧真係講到呢度啦，嗰個招財貓發現地嘅神社啊，個金湖神社就講到呢度為止啊。好多謝大家收睇收聽，好多謝晒，下次再見，拜拜。